啦，又嚟啦！阿姆斯特丹百物騰貴，呢個可能係阿姆斯特丹最抵食嘅雞髀飯。咁啊，而家咁樣嘅價錢咋，好優惠㗎啦！喺阿姆斯特丹嚟講，好試下佢。好，呢個係佢嘅特色嘅甜辣汁喎，佢話，哇都幾紅油喎。OK， 撈下佢，試下佢乜料先，試咗呢個豆豆啦，豆角嚟嘅。OK， 咁樣啦。有質素幾好味喎，仲係幾辣添。試埋佢嘅醃青瓜，睇下醃嘢叻唔叻啦。味道調和得好好啊！佢甜得嚟酸咧，個平衡度好唔錯嘅，爽口添，好嘢。雞髀打人牙膠丸，請你食先啦！佢咁嘅樣啊，好大隻㗎都。OK， 嚟啦，試下佢。有汁㗎，好味道啊！佢呢個咧似係蘇里南式，有啲香料醃咗嘅。喂，好味道喎！呢個真心抵食。都最後講埋佢嘅飯啊，因為咧我哋香港人喺海外食飯咧，有時啲餐館啲質素好差嘅。但係睇下，我食咗2啖㗎啦，但係睇下啲米嘅質素幾靚㗎，白雪雪，同埋熱唔乾㗎，唔錯唔錯，真係以價論貨。喂，7.9就係歐洲或者阿姆斯特丹咧，呢個係超值嘅，推薦。咁啊資訊咧會擺喺資訊欄嗰度嘅，大家有機會試下呢個啦，好抵食啊！